到Part B 第7條啦，咁亦都係一個講機率嘅題目啦。咁啊，機率題目通常都係難度比較高啲嘅，咁啊留心睇下點樣做啦。首先講下條題目先。There are 4 white ball， 咁啊有4個白波，3 yellow ball， 3個黃波，5個紅波喺個袋度啦。OK， 即係呢啲抽波嘅題目啦。Using fraction or correct your answer to 2 decimal places， 即係個答案咧，佢講到明啦。一係用分數，一係咧你寫小數嘅話咧，就2個小數點啦。OK， 咁啊寫其中一個得㗎啦，唔使兩個都寫嘅就係、A 啦。If 2 balls are randomly selected， 就係話咧，如果2個波咧就隨機咁揀出嚟啊嘛。OK，from the bag 啦，由個袋度揀啦。Without replacement。Without replacement 嘅意思即係話咧不放回啊，即係拎咗之後揸住唔放落去。What is the probability that both of them are white？ 咁咧就問你啦。2個都係白色嘅機率幾多？呢個 part A。part B 啦，就2個波啦，都係抽出嚟啦，隨機。咁咧就 with replacement 或者有放回啦，即係抽完之後咁咪放翻落去嘛。What is the probability that the ball taken out are of the same colour？ 咁咧你抽2個波㗎嘛，佢問你啦，抽中2個嘅顏色一樣嘅機率係幾多？咁分開2部分啦，咁啊自己呢度睇詳細咩叫做放回不放回啦。如果唔熟悉嘅話，咁第一樣嘢啦，咁機率嘅題目咧就要小心啦。咁有2條黃金法則嘅，咁之前嗰啲題目都用咗㗎啦，再講多次啦。and 嘅話咧就係乘啊嘛。OK，咁連續抽2次，咁即係話抽第一次，咁and抽第二次啦，將2個機率乘下去啦。如果係話我嘅話就要加啦，咁你唔同情景啊嘛，達到同樣嘅目的㗎嘛，先將佢哋加埋去嘅。講啊咁簡單啦，實質上咧係點樣咧？你要練多啲，你先至要識用嘅就唔係即係 more than that 就唔係就咁。你話我講兩講你會明嘅，你要自己真係試下計。咁part A 啦 ，without replacement 咧，當你唔放翻落去嗰陣時候咧，咁呢一部分咧就係點啊？佢要求係 white and white 嘛，即係2次都係白色啊嘛，而且係揸住唔放翻落去嘅。咁你自己偷埋眼想像下啦，袋入邊有點啊？4加3加5，12粒波啊嘛。第二啦，揾完總數之後，就係咧你要第一次同第二次抽波睇下咩變化啦喎。咁你逐次抽，你自己想像下啦。唔得就畫個公仔出嚟咁樣，畫個公仔出嚟自己喺度寫咯。第一次啦，抽中白色嗰陣時候就係12粒齊晒㗎嘛，裏邊有4個白波啦。咁啊12係分母，4係分子啦，咁所以個機率就咪12/4啦，白波。OK， 到第二次抽嗰陣時候，咁啊重點嚟啦，佢話係不放回啊嘛，咁呢個袋裏邊係咪仲係12粒波啊？咁啊唔係啦，因為抽出去冇放翻落去，個袋入邊咧剩翻11粒啦嘛係，咁所以分母一定係11嘅。分子咧，而家仲係咪4粒白波啊？亦都唔係啦。頭先抽咗1粒㗎嘛，得翻3粒，咁所以第二次抽嗰陣時候咧就11/3，就唔係12/4啦。OK， 咁step 3啦，因為佢話亦都唔係佢話嘅，你知道係 and 㗎嘛，即係第一次係點樣，第二次係點樣嘛，咁所以咧就係12/4乘11/3啦。咁記住啦，考試嗰陣時候咧一定要寫晒呢兩個數寫晒出嚟。OK。因為咧，你俾我哋知道咧，你識呢個又識呢個啊嘛。OK， 咁如果你其實我都識㗎啦，慳時間寫一寫就寫呢個得唔得？唔得嘅其實，因為呢個有 step 分。另外啦，就算你呢個我當你寫，你寫啱嘅梗係好啦。你諗下，如果你呢個寫唔啱嘅，跟住上邊原來係第2個數錯咗啫，咁樣係唔知點樣寫錯咗啦。咁你起碼都攞到部分分啦，我知你原來都識地嘅咁樣，但係唔係嘅，你淨係寫呢個又錯，咁咪0分大交叉咯。咁所以你將啲 step 咧，你知嘅話就寫落去啦，你即係冇理由知嘅話又唔寫噶嘛，盡量寫齊呢啲 step 落去。咁呢個啦，撳機率揀係1/11啦，我覺得就唔需要寫呢個啦，其實有分數寫分數好啲。OK， 到 part B 啦，咁計完 A part 咧 ，part B 其實就簡單啲啊，我覺得。with replacement 即係又放翻落去啦。咁都係相同，今次咧就係相同顏色啊嘛，就唔係白色啦。咁小心啲啦，佢嘅難度就係相同顏色啊嘛。咁搞清楚咩叫相同顏色先，same colour先，就唔係淨係白色啦。
第一個情景就係白同白，第二黃同黃，第三紅同紅。OK， 我話嘅。OK， 你唔會全部，你唔可能 and 嘅，因為你抽兩粒就話係，一定係我話嚟嘅。咁所以啦，你 step two 咧就係、既然係有 replacement 噶嘛，所以你第一次同第二次收嗰陣時候咧，個袋都係12粒波，一定唔會變噶啦分母。二分子啦，亦都唔會變啦，4粒白波，4粒白波，3粒黃波，3粒黃波，紅波都一樣啦。咁所以咧3個情景就係咁樣啦。最後要埋數啦，你就係將3個情景用我話嘅加號加埋去嘛。都係啦，考試嗰陣時候咧，你知呢啲嘅話就寫清寫楚啦，唔好懶啦。啲有 step 分嘅一定要寫清楚啦。你話唔係我撳幾多次我撳出嚟？你撳得啱先算啦，你未必撳得啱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，你將啲 step 寫得詳細啲嘅話咧，我知道你佢其實識晒嘅，撳機撳錯咗，無厘頭唔知出咗個咩出嚟啫。咁都知你撳機錯啊，撳機錯我哋會網開一面㗎。OK，咁所以盡量咧就寫清楚啲 step 去啦。呢個要寫，呢個要寫，呢個當然要寫啦。即係你可以 skip 呢個，咪直接寫呢個咯，答案嚟㗎嘛，係咪？OK。咁就好啲，就唔好一次過跳落去最尾答案嘅話咧，就即係你一錯就全部 step 分冇晒就唔好啦。